今日過到嚟廣州啊，甜水巷啊，隔離就北京路啦，過嚟收啲舊嘢。而家呢度就咁樣一張。哦，呢啲唔係呢張應該唔係酸枝，呢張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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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嗰啲張唔係，呢張唔係滑嘅，呢啲要全部執一執佢啦，呢啲機啊，啱唔啱講？我睇下呢張係咪酸枝？我留係。呢啲就係老嘅留落嚟嘅。哦，上咗餐，我切開佢睇睇呢張，哇，塊石就保存得麻麻地啊！你邊江門邊度過嚟？江門市區啫嘛。我上次一個過嚟。哦，你又過嚟。係狂飆啊嘛！哦，你係狂飆，即係嗱，反正就係一張、兩張、三張，因為呢張咧同預期差得即係太差，即係呢度咧我可以最多俾到1500蚊，好實際。估到幾多錢？呢張就係8嚿水封頂啦，真嘅。 3張凳咧？呢啲都係3嚿幾水張嘅呢啲。你當350蚊張得唔得？都冇所謂啦，即係冇所謂，大家交個朋友你計計啦，350乘3加8嚿加1500啊3300幾。係啊，呢兩個俾到幾錢咧？呢兩張加500啦，冇乜用，真係冇乜用，好唔好？因為我再加上我又要叫貨拉拉運去，又要叫人執嘅話，成本太重。俾到齊頭4000蚊得唔得？冇所謂，冇所謂，冇所謂嘅，冇所謂，好嘅。你睇呢啲要唔要？ OK，呢個爛嘅冇用，裂咋？即係瓷器咧裂就冇鬼用。呢個青花裂嘅。你呢個花樽你如果唔要就你要唔要你呢個花樽？唔要就攞埋佢啦。